Yo， 大家好，歡迎打返嚟 KingstonTube 呢個 channel 啊！咁今日咧就係去呢一個 California Adventure Park 啊，而家就正在出發啦。咁一如既往咧，都係非常之多人嘅。咁我感覺上咧，好似同琴日係即係比琴日多少少嘅啊。同埋咧呢件衫咧就係我上一條片話我嗰件衫啊，就係呢一個咁嘅樣嘅。咁呢一度咁樣睇咧，就係呢個 Captain America 啦，即係好普通嘅 Avenger 封面啦。咁但係咧喺側面睇咧，就會見到係 Mickey 啊，佢哋換晒衫啊，幾得意。好啦，入咗嚟啦，咁咧而家我哋準備玩嘅第一個 game 咧，就係呢個 Guardian of Galaxy 主題嘅一個跳樓機啦，就已經上網撳咗排隊㗎啦。咁而家就去快快手手揾個嘢食先。咁因為排嗰個隊咧都要成15分鐘啊。咁入到嚟就即刻食完嘢之後，先至去玩呢個 game。我哋入咗嚟呢一間鋪頭咧，係呢個 Disney 入面嘅 Starbucks 啊。咁其實喺琴日個園咧都有嘅，咁但係咧我哋就冇去飲啦。咁今日咧就飲翻，因為當食早餐咁樣。我哋排緊隊嘅同時咧，食完嘢咧就會即刻衝去玩呢一個，之後咧就去玩呢個 Guardian of Galaxy 啦。咁就需要等5分鐘啊！哇！入咗嚟見到的士，我哋要搭的士。佢呢一度咧就係好似我哋入咗佢哋公司咁啊。跟住咧就係呢度的士站啦，呢度買飛啦 ，information 啦，有啲壽司鋪廣告啦。然之後呢一度咧就寫住 to taxi 啊，咁就係我哋準備搭的士啊。佢哋嘅 downtown 啊而家。好，玩完係幾得意幾好玩嘅，咁大家有時間都可以過嚟玩啦。咁因為我見到咧條隊都唔係好長嘅，我淨係排咗5分鐘咧，就真係可能5分鐘都冇啊，咁就入咗去啦。咁入到去咧都有啲得意嘢睇下嘅，都真係幾建議。咁而家咧就即刻去呢個 Guardian of Galaxy 啦。咁因為咧我估呢一個 Fast Pass 啊都係要排隊嘅，咁所以越早去越好啊！呢個真係。咁係啦，咁今次呢一度咧呢個California Adventure Park 嘅 Fast Pass 咧係貴啲嘅，咁就係呢個35蚊美金啊。咁隔離園咧就係30蚊美金啦。咁希望今次係可以玩得抵啦。咁因為琴日嗰個其實都算 OK 嘅，咁因為琴日嗰個咧就太多人買 Fast Pass 啦，咁就搞到要即係 Fast Pass 都要排好長嘅隊啦。咁希望今日會好啲啦。行到過嚟已經聽到呢個好熟悉嘅音樂啦，就係呢個 Avengers Park。咁咧而家就係玩呢一個Guardian of Galaxy 啊。咁咧佢嘅跳樓機嘅原型咧，我估係呢一個 Hollywood 嗰個酒店啦。咁但係而家咧就變咗做 Guardian of Galaxy 嘅樣啊。咁而家咧就即刻排隊去玩啊。咁因為都好似幾長隊下。另外呢一個 game 咧，佢除咗係呢一個 Avengers Campus 即係最出名嘅 game 之外咧，佢亦都係成個園入面最出名嘅 game， 即係個個人嚟到咧都話一定要玩，一定要玩咁樣嘅。For those of you who have not been paying attention, the name's Rocket, one of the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the smart one. 好啦，啱啱已經玩完啦。咁因為頭先Guardian of Galaxy 嗰邊咧就個鋪頭咧太多 copyright music 啦，咁所以咧就唔可以同大家講啦。咁入面咧係播緊佢哋自己即係佢Star-Lord 嗰個 album 啦。咁咧我覺得係比呢個 Hollywood Studio 嗰個係更加好玩嘅，即係嗰個酒店啦係更加好玩嘅。咁因為首先佢起伏咧好似比較多啦，咁同埋佢故事線咧係幾得意嘅。咁咧始終係 Guardian of Galaxy 啊，我又中意咁樣啦，可能因為咁同埋咧，我係覺得係更加快咗嘅。咁因為直情挫到我頭痛添。咁呢個就係佢呢個跳樓機勁嘅地方啊，我覺得。咁而家咧就喺度行陣先，咁就喺呢個 Marvel Campus 度行陣先。咁一陣間就再講啦。Oh my god！ 呢個係 TVA 嗰個消除棒啊，好正啊呢個！唉，唔知俾唔俾買咧？呢度就講晒啦，有呢個 Reality Stone 啊，啲 Power Stone 啊 ，Infinity Stone 啦，就係呢個手套啦。Mind Stone 係 Loki 嘅像嘅啦 ，Space Stone 唔使講啦。
呢個 Time Stone 啊，就係呢個 Doctor Strange。哇 ，McQueen 啊！哇，係 McQueen 啊！見到佢喐啊！哇，好開心啊！我係啦，話時話咧，我就已經嚟到呢個 Carsland 啦，就係呢個反斗車王園啦。咁呢度咧就成條街啦，就係佢哋嗰個 town 啦。咁而家就即刻去玩佢哋個 game 先。咁佢哋個 game 咧買咗 fast pass 咧都係未有得玩嘅，係要去買一個 fast pass 嘅，即係佢哋自己個 game 個 pass 啦。咁而家咧我哋已經買咗㗎啦，咁所以就即刻出去玩啦。我哋而家跟住 McQueen 先，快啲衝啊衝啊！直擊佢 fans meeting 啊！哇，翻去啦！佢而家已經，哦，佢走啦。好啦，要同 McQueen 講 bye bye 啦，望住佢 pat pat 就唯有。好啦，bye bye McQueen，佢都話 I am speed catch up。而家咧我就已經到咗呢度排隊啦。咁啱啱講嘅呢一個 fast pass 咧就係21蚊美金嘅，咁就係要額外再買㗎啦。咁你如果唔買本身個 fast pass 嘅話咧，都係可以買呢一個嘅。咁就係21蚊啦。咁不過淨係玩一個 game 咧，咁大家就自己衡量下啦。咁我哋咧個個咧就準備要坐上呢一啲車啊。咁咧係一個過山車嘅形式嚟嘅。咁咧就會直接一嘢衝出去啦，咁好快嘅。而家唔係衝出去住，而家係開車出去啫。然之後咧，去到出面山路咧，佢就會開車㗎啦。好啦，啱啱就玩完呢一個反斗車王呢個 ride 啊，咁我覺得係幾刺激嘅，真係。佢嗰種刺激咧，唔係話過山車嗰種挫死人嗰種刺激啦，佢係真係純粹俾到個快感你啦。咁同埋我自己又好中意反斗車王啦，所以好開心。咁咧就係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入面咧都有啲故事線啦，然之後咧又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反斗車王嘅角色啊咁樣，咁係幾得意嘅，都高度推介啦。呢一度咧同樣都係排好長隊嘅，咁而家沿路行翻出去咧，都仲係見到好大條隊啦，好大條人龍啦。咁而家咧就玩埋呢個園入面嘅其他 game 先。好啦，出到嚟就有時間影呢個 Radiator Spring 俾大家睇啦。而家咧就入去個鋪頭睇下先。呢一個咧就係自己砌我哋啱啱坐嗰架車啦。好搞笑呢個，咁大家唔想砌嘅話咧，都可以直接買嘅，買翻頭先架車。咁有其他唔同車添嘅，呢度有衫買啊，行好多個迪士尼咧，其實咧反斗車王咧都係冇咩衫好買嘅。咁但係呢度咧有喎，仲有呢啲啊，好正呢啲，可以俾大家黐喺個雪櫃度啊！哇，電話殼都好型啊！哇，呢度啲衫都真係幾型，啲帽都係靚仔帽嚟㗎。哇，有呢個 Sheriff， 仲有呢個麥昆 Carsland 嘅杯啊。呢邊咧就係衫，有呢個 Dino Code， 然之後有 Mater 嗰個 Toad Mater 啦。哇，呢個 Lightning McQueen 衫好型，好 rock 喎個樣。跟住呢個 Carsland 咧又係，哇！然後呢一度咧就係對 Dog 嘅致敬啊，師傅啊，哇！有晒佢啲牌喺度，哇！好靚呢個真係。喺度行街好似真係置身其中咁啊！呢度有個 body art 啦，就係佢哋噴油啦。然之後呢一邊咧就係呢個 cafe 啊。咁呢度真係一個餐廳嚟嘅，咁大家可以入去食嘢嘅。然後呢度咧就有呢個 motel 啦，咁同埋呢一個咧係有啲 Halloween 嘅嘢喎，咁都
都係一啲賣 souvenir 嘅地方啦。然後呢度呢，有呢個 Luigi 鋪頭啊，就係呢個佢嘅車胎塔啦。咁因為啱啱先過咗 Halloween 啦，咁所以 Halloween decoration 都仲喺度啊。咁大家啱啱睇到應該會睇到噶啦。呢度呢，就係可以入去睇嗰啲胎啊。哇！喺入面呢度見到有 Luigi 咧，佢哋意大利人啦，咁就梗係擺意大利車喺度啦。有啲 Ferrari 啊，啲 F1 啊，呢個意大利啊，日本都有啊。然之後呢度有啲唔同車胎啦，哇！做得好足好似啊，真係有呢個 Lightyear 胎啊。呢度都係。然後呢一個呢，就係第一集，佢幫呢個 McQueen 換胎個胎啦。然後呢度呢，仲有啲車胎做嘅南瓜，咁都係 Halloween decoration 嚟嘅。呢度仲有啲牌啦。我哋最熟悉就梗係呢個 Lightyear Tyres 啦，咁就係呢個 McQueen 常用嘅胎啊。再入下一間房呢，就真係入咗嚟佢哋嘅鋪頭入面嘅入面啦。呢度呢，就有好多唔同佢哋自己真嘅合照啦。呢度呢，就有佢哋成個 Radio Spring 嘅人合照啦一齊。咁仲有佢哋喺意大利嘅相啦。呢邊呢，就都係仲有 McQueen 嘅海報添。呢度呢，就係成個都係 McQueen 櫃啦。就全部都係擺佢嘅嘢啊！咁另外就係 The King 啦，就係呢個 Dino Coke 嗰個男仔。另外呢個呢，就係第二季世界賽啊，亦都係 McQueen 嘅擺。咁基本上呢，佢就係分咗時間線啦。呢一個呢，就係未開鋪之前啦，然後呢一度呢，就係佢開鋪頭啦，然之後就過咗嚟呢一度，然後就開始識唔同嘅人啦，然之後又有 Radio Spring 嘅地圖喺度啦。之後呢，就係第一季反斗車王嘅故事，之後呢，就係第二季反斗車王嘅故事啦。但係呢，喺呢個櫃入面個地圖呢，都有 McQueen 喺度嘅喎，即係有講晒佢哋啲人個鋪頭喺邊度啊，咁樣樣幾得意呢張地圖。好得意啊！呢個係嗰個日本 fans 整俾 McQueen 嗰個應援牌啊，勁得意！仲有好多唔同應援牌，有簽名添嘅喎，嗰支旗上面。呢一度呢，就係佢嗰個自己個辦公室啊，有埋啲法拉利牌同埋唔同人嘅卡片啊，唔同車嘅卡片先啦。咁有個跑車嘅車胎喺度添。咁頭先呢，就會見到 McQueen 喺度開車啦，咁就一直咁樣慢慢行出嚟，然之後翻返去後台嘅。咁而家呢，就見到哨啊乜喺度啊，咁就係同人影緊相啦。咁影完相之後呢，又會好似 McQueen 咁樣翻返去後台噶啦。而家就排緊隊同佢影相。啱啱呢已經同完晒啊 Mater 同埋 McQueen 影相啦。咁而家影完相呢，就即刻去下一個 game 玩啦。咁順帶一提啦，佢哋呢就係每15分鐘呢就會出嚟一次噶啦。咁就係 Mater 同埋 McQueen 咁樣輪流調班噶啦。大家可以呢得閒就過嚟就排下隊同佢哋影相啊咁樣，因為呢真係幾型，因為佢哋呢個眼呢係真係會自己喺度喐啊，然之後呢，你又可以等佢走啊，然之後望住架車走嘅，係真係幾正幾得意嘅。咁呢一個呢，我第一次同呢個 character 影相呢，就係俾咗呢個哨牙乜，之後第二個呢，就係呢個 McQueen 啦。好正啊！呢度有啲電影 poster， 全部都係變晒做車啊！咁呢個呢，就係嗰個 Cars on the Road。然之後 McQueen 去拍電影嗰套戲啊，就係嗰個喪屍嗰個戲啊，貼咗喺度添啊！如果大家有睇 Cars on the Road 就會知道我講咩㗎啦。而家去睇下一個鋪頭啦，呢度有 Jackson Storm 啊，係我嚟咗呢個園咁耐啦，好少見到呢啲 Cars 3嘅一啲產品啦。Cars 2其實都少㗎啦。哇！呢度有成個鎮嘅模型喺度添，好得意喎！
個車都做得好靚喎，有 Charlie 喺度，仲有 Doc、哨乜喺度，然後呢條路咧直望就見到 McQueen 啦。哇！佢啲模型好靚啊，搞到個人望到都好開心啊！呢個係佢哋喺西部嗰一幕啊。之後呢一度咧就係日本啊。見唔見到 McQueen 喺度，準備衝第一啊！佢全部車都漂移喎。呢度就係 Whale Motel， 佢哋好似個個開晒 party 咁樣。仲有 Rusty 佢哋喺度。呢邊咧就係賽車。點解佢着咗 Dino Code 嗰個衫？哇 ！McQueen 啲 fans 啊！上面仲有個好靚嘅女士添，唔知係咪 McQueen fans 咧？呢度仲有個 Cars 2啊，麥昆嘅改裝啊，有對翼喺下面，仲有導彈添，主要係着咗 Dino Code。呢度有滴液體喺度，係咪架車漏油先有？玩咗好耐啊，真係，終於肯離開呢個 Cars Land 啦！我而家咧離開咗 Cars Land 咧，就出到嚟呢一度周圍行下啦。咁最重要咧就係前面呢一個地方，就係呢一個 Pixar Pier 啊。咁即係呢個有啲好正嘅過山車啊。然之後咧，連呢個摩天輪啊，都係會揈下咁樣嘅。即係呢度全部嘢都好特別。咁而家即刻入去呢一度睇下、玩下、行下啦。正式進入呢度，當然都有側面係鋪頭啦。咁鋪頭之後再行前啲咧，就係開始玩噶啦。好靚，呢度有 Wall-E 佢哋喺度喺呢度影嘅張相，仲要跟住有呢個 Story 啊。咁就仲有 Coco 啊 ，Coco 都好正。而家架過山車準備出嚟啦，大家見唔見到前面喺度噴緊水啊？就係咁，我一陣間都會去玩嘅。呢個第二個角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準備玩呢個射槍啦。咁喺隔離咧，其實仲有個旋轉木馬嘅，咁就係 Jessie 嘅旋轉木馬，咁都係 Toy Story theme 㗎啦。咁但係我哋就對旋轉木馬冇乜興趣，所以就 skip 咗佢。啱啱已經玩完 Toy Story 個射槍啦，我覺得咧係我玩過嘅射槍 game 入面最好玩嘅一個 game 啦，因為係幾得意，同埋個卡通化咧係幾好玩，幾得意嘅，真係幾好玩啦。總之就幾好玩啦。咁玩完之後咧，我而家講嘢都口窒窒啦，就係去準備玩呢一個Incredible 嘅過山車啊。咁因為我見到咧，其實都真係幾恐怖嘅，外場見到就係啱啱見到好長嗰條白色嘅過山車啦，就叫做呢個 Incredicoaster。而家即刻去玩啦！就係咁咯，唔係好驚啫。唔驚。啱啱玩完呢個Incredicoaster 係好難讀啊，個名，係真係好好玩嘅，我覺得，因為刺激啦。但係我覺得佢就算冇咗個360位咧，都係好好玩嘅，因為佢本身咧入到去，即係佢係一個故事線啦，然之後就要揾 Jack 啦，即係 Jack 就飛嚟飛去咁樣，所以咧就要入嗰啲 tunnel 啦。咁入到去之後咧，就會見到佢哋成家人喺度幫手喺度揾緊 Jack 啊，然之後咧阿 Dash 咧就係控制緊我哋架過山車嘅。然之後大概就係咁啦。呢度就係個摩天輪後面個樣啊，喺度揈下咁樣嘅，勁搞笑！哇，搖得超勁啊！落到嚟都仲搖緊啊！如果大家驚搖嘅話咧，就仲有個 long swinging 嘅，咁就係都係等30分鐘啊。咁兩個都係差唔多時間啦。
咁就暫時決定唔玩住啦，咁因為都幾多人下。好啦，同摩天輪講拜拜。話都冇咁快咧，就已經又玩到咗個 game 啦。咁咧頭先就係玩呢個激流啊。咁因為原本佢係閂咗㗎啦，咁就純粹係經過見到開咗，跟住即刻衝去玩啦。咁就玩完之後咧，就成個身濕晒啦。但係咧，我唔知係咪我哋嗰架船嗰啲人重啦。但係咧，我係見到其他船嗰啲咧就冇我哋架船嗰啲人濕得咁勁嘅。不過 OK 嘅，因為而家天氣好熱啊，因為30幾度啦，咁濕下身涼下咁樣係幾舒服嘅。咁啱啱咧就穿過咗呢個森林區域啦。咁而家咧就又翻去 Carsland 準備食個飯先。呢一度咧就係呢個 California Park Adventure Park 嘅呢個 Walt Disney 嘅像啦。咁隔離仲有 Mickey 喺度細隻啲嘅。我哋喺食嘢之前咧就決定咗過嚟呢一間房度睇下先。咁佢而家咧啱啱就轉咗做去播木蘭啊。咁呢一邊咧就有呢個 Turtle Talk 啦 with Crash 啊，就係真係同隻海龜傾偈嘅。如果有啲職員遞支咪俾你，你真係可以同佢傾偈啊、問問題啊咁樣啦。我哋最後咧就決定咗去玩畫畫 class 啊。咁大家認唔認到呢個係咩咧？呢個係我畫嘅，就係呢個新嘅公主啊 Asha。咁就用咗半個鐘時間喺度畫畫啦，幾得意嘅我覺得，因為咧我都從來未試過喺 Disney 入面畫畫，就係呢個 Animation Academy 啊，就喺呢一度畫畫啦。咁我覺得係一個幾得意嘅經驗嚟嘅，因為真係冇乜機會可以試下咁樣樣啦。咁而家咧真係畫完畫咧就真係去食嘢啦。好啦，我哋食嘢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Cheese Burger。咁另外呢一個呢，就係一個三文治啊，咁係雞肉三文治嚟嘅，望落都好正，仲可以加 bacon 添。然之後呢，我哋有2個嘢飲啦，都係關個 theme 事嘅。咁好唔好飲就唔知啦。食完呢，有啲咩特別先同大家講啦。啱啱呢，就玩咗嗰個飛機師啊，咁係幾搞笑嘅，因為呢，你就即係當好似搭咗程好短嘅飛機啦，然之後呢，就帶你環遊咗個世界咁樣啦，咁有馬特洪峰啊，然之後有呢個埃菲爾鐵塔啊，然之後呢，對我哋最即係接近呢，就係呢一個嘅萬里長城啊，咁呢，就帶咗我哋去呢啲地方，然之後喺上面飛過咁樣啦，幾得意嘅，咁因為有正常都未必有機會可以咁樣睇到啦。咁而家呢，就啱啱行翻嚟呢一個Pixar Pier 嗰度啦，就係呢一個摩天輪呢個位置啊，咁就係為咗嚟睇呢一度 San Francisco 啊 ，San Francisco Square。咁呢個咧就係一個Baymax Big Hero 6嗰個故事啊，呢個就係 San Francisco 橋啊。咁係一個好日風同埋好美風嘅一個橋啦，咁因為呢一個係呢個 Big Hero 6嘅一個虛構城市啊，咁所以咧就係攞咗呢個日本同埋美國合埋一齊咧，就變咗 Big Hero 6啦。咁咧呢度都係播緊啲日文歌嘅，好搞笑。呢一個就係 Ncast Cafe 喎，就係 Baymax 屋企喎。呢邊有啲 Mexican grill 啦，即係食嗰啲 rib 嗰啲地方啦。咁我估入面咧都係食啲 Mexican 嘢嘅，因為通常都係㗎啦。仲有哇，仲有酒添喎，呢度係釀造會社喎。呢個咧就係 Karaoke 喎，係食日本嘢㗎。都有日本嘢喎。呢一度咧就得意啦，有啲 Baymax 嘅嘢買嘅。哇，幾得意！中意 Baymax 嘅一定要過嚟呢一邊啊！有啲 Spiderman 衫啊，都唔知大家有冇睇過 Spiderman 玩具嗰集啦？而家咧已經多咗好多新嘢啦。呢一個咧係 Doctor Strange 啦，然之後 Black Panther 啦 ，Wasp 我有嘅 Iron Man 啦。仲有呢邊咧係 Miles 啊 ，Miles 嘅 Spiderman，
因為呢邊咧有啲 Baymax T-shirt， 呢度咧有啲鐵牌啊，幾得意，有個米國，幾得意。唔知大家對呢條後巷有冇咩印象呢？就係一開頭阿廣啊，就喺呢一度咧就避開啲壞人喺度跑出嚟，揸住架電單車咁樣走咗噶啦。咁而家啲人咧應該係喺度等緊同 Baymax 啊或者佢哋影相啦，我都唔知啦。咁應該都係嗰啲嘢噶啦喺度。喺呢邊有呢個 Big Hero 6嘅海報啊，幾有型。咁都仲有啲呢啲日本啊、中式啊咁樣嘅嘢啦。其實老實講句咧，其實真係融合得幾好啊，因為佢將美國、日本啊咁樣融合咗。我覺得融合得幾成功嘅，因為個樣咧真係幾有中間嘅感覺啦，唔可以話好日本，又唔可以話好美國，總之係好特別啦。睇下呢度啲路牌幾得意，真係跟足晒㗎。好啦，而家又翻嚟，係又翻嚟啦，呢個 Cars Land 啊。咁咧，而家咧就係準備玩多次嗰個賽車啊，因為咧覺得個 game 實在太好玩啦，好實在啊！我覺得喺度行路嘅感覺真係一個夢寐以求嘅地方啊，對我嚟講係。啱啱咧就玩完呢個 Radiator Springs 嘅 Racer 啊，咁咧排隊咧用咗80分鐘左右啦。咁而家咧一出翻嚟咧已經係夜晚啦。咁咧夜晚嘅 Radiator Springs 咧係仲要更加正添，因為咧佢哋開晒燈啊，所有建築物都。而家就影下俾大家睇。哇，好靚，好似發緊夢咁啊！我咁呢度咧，大概就係咁啦。呢個咧就係佢夜晚嗰個樣啦。而阿 McQueen 同埋 Mater 咧都已經收咗工啦。咁咧，我哋都要準備離開呢一度。咁因為咧，我就仲有一個最後嘅 game 玩啦，就係呢個 Spider-Man 啊。咁就係同法國一模一樣嗰個啦。咁而家就去玩 game 咯，由 Cars Land 沿路行過嚟 Avengers 超級近，因為隔離一個園嚟嘅。咁呢度咧就見到一個 Avengers Campus 啦，超靚。呢度夜晚都好靚。咁有 Pam Kitchen 啦，之後呢度咧就係啲 Spider-Man 嘢啦。話時話喺呢度上面咧，就係我話 Guardian of Galaxy 嗰個跳樓機嗰個外牆啦。咁咧其實咧佢係 Collector 個屋企嚟嘅，幾得意。咁而家咧就嚟玩呢個 Spider-Man Web Slinger， 咁就入去咯。玩完個 Spider-Man 就夠鐘去個噴水池度睇夜晚個 light show 啦。喺平時嘅迪士尼咧就係睇煙花啦，又或者係睇啲無人機表演啦。咁呢一個咧就好唔同嘅，咁佢咧就係個水嘅一個活動啦。咁就係將個投影啊就射落去啲水度啊，咁咧就俾我哋睇一啲唔同嘅角色出場啊，咁啊非常之有型嘅。咁大家夜晚咧就千祈唔好唔記得過嚟呢度睇啦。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留 comment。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我出片嘅資訊嘅話咧，就記得撳埋 subscribe 嘅咯。咁下片再見啦，拜拜。